咁呢個極斯菲爾路76號咧，當中裏面一個金牌打手咧，就叫做吳四寶。呢個人咧出咗名殺人越貨，毫不眨眼嘅。麻煩你跟我哋翻去。陳全仁咧面都青埋。大件事，如果我醫唔好嘅話，我咪冇得走。今日繼續同大家介紹陳全仁博士專題論文集。上次我同大家講過啦，陳全仁除咗一個中醫之外咧，好中意寫文，有一啲嘅研究啊同埋掌故等等。但係佢本身已經係一個傳奇嘅人物。呢本書咧，亦都記錄咗咧佢嘅前半生喺上海灘嘅年代。嗱，講到佢嘅古仔咧，其實好多都驚心動魄。喺講佢嘅古仔之前咧，我想同大家咧即係講一講少少關於上海嘅背景。喺30年代咧，上海咧有租界同埋華界。華界咧就係國民政府管轄，而租界咧就係外國人管轄，有法租界啦、公共租界等等。咁呢兩個租界夾埋有幾大呢？就係大約半個香港島咁多啦。喺抗戰時期咧，法租界同埋公共租界咧就成為咗一個孤島。咁而喺呢個孤島裏面咧，就有一個畸形嘅繁榮。點解呢？因為抗日戰爭開始嘅時候，日軍同埋國軍咧喺出面打生打死，但係咧就唔敢打到入嚟呢一個嘅法租界同埋公共租界。原因嗰度係外國勢力啊嘛，仲未同佢宣戰啊嘛，咁所以當時咧有好多中國人咧都即係逃入咗呢一個租界嗰度，為咗避戰禍，咁亦都造成咗一個畸形嘅繁榮，因為有好多人湧入去，自然有好多嘅需求同埋好多嘅資金啦。咁當時繁榮到係點嘅咧？呢本書記載過咧，嗱喺呢一個租界裏面咧，當時有10幾間夜總會，我哋聽過嗰啲咩百樂門啊、仙樂絲啊、聖愛拿啊等等啦。所以咧喺孤島裏面咧，個個人可以醉生夢死，但係喺出面咧就打生打死。大家必須要理解咧，喺呢一個嘅租界裏面，為數30幾平方公里，當時咧有300幾萬人，其實三山五岳嘅人馬咧都喺度搜集情報嘅。咁除咗一啲嘅黑社會嘅勢力之外咧，亦都有啲政府嘅特務勢力喺度。當中咧有3股，第一股咧就係國民政府。佢哋咧本來就遷咗去重慶啦，但係仍然咧保留翻軍統局一啲嘅叫做藍衣社嘅特務人員咧喺度刺探情報。咁而另外咧就有汪精衛嘅政府咧就派咗一班人咧叫做76號。到底點解叫76號？一陣間先講。咁而另外咧就有日本派嚟嘅黑龍會嘅勢力咧都喺度咧即係搜集一啲重慶分子嘅資料啊等等。咁啊第一個古仔咧。就係某一日咧，陳全仁咧就喺度醫病嘅時候，忽然之間咧有一個彪形大漢走咗入嚟佢診所喎，就話識佢，話叫自己做阿陸。咁啊，陳全仁望一望佢咧就係，咦？呢個咪就係我編繪中國醫藥大辭典嘅時候，世界書局裡面嘅其中一個排字版嘅阿頭，即係嗰啲排字粒嗰啲阿頭。咦？點解佢身光頸靚嘅咧？原來咧佢已經喺76號嗰度工作。而佢嘅頂頭上司咧就係吳四寶啦。一聽到76號咧，當時嘅人包括陳全仁咧，都會面都青埋。原因咧呢個就係汪精衛設落嚟嘅一個特務機關。點解叫76號咧？佢就係位於上海嘅租界裏面極斯菲爾路76號嘅一個簡稱。咁呢個極斯菲爾路76號咧，其實就係一座洋房嚟嘅啫。但係平時咧佢哋從事嘅活動咧，就係譬如刺探軍情啦，搜羅呢一個嘅重慶分子啦，有陣時從事暗殺啦、綁架等等。而當中裡面一個金牌打手咧，就叫做吳四寶。呢個人咧出咗名殺人越貨，毫不眨眼嘅。而當時阿陸就話俾阿陳全仁聽：喂，吳四寶咧揾你去幫我哋醫病。咁阿陳全仁就話：吳四寶，我唔識佢嘅喎。佢話你識吳四寶啊？就係當年喺世界書局裏面嗰個老闆嘅司機啊！世界書局嘅老闆你識啦啩？當時咧陳全仁覺得啊有啲印象，咁呢個時候阿陸咧就隨手咧喺陳全仁嘅診所度攞咗個電話打俾阿吳四寶。吳四寶咧就同阿陳全仁講：喂，好耐冇見啦，我有需要咧，你嚟幫我醫個病人。咁但係因為當時咧喺上海咧，其實綁架成風，好多人咧。因為有錢咧，就會俾一啲人咧走去綁架。咁啊，陳全仁咧就好機警話：你話你係吳四寶啫，但係我好耐冇見你咯。
我把聲都唔係好記得啦，我點知道你係咪真嘅吳四寶呢？咁於是吳四寶就話得，我叫一個人嚟證明我係吳四寶，你就可以跟佢走啦。咁於是隔咗冇耐咧，一架豪華轎車咧就停咗喺呢個診所出面，走出嚟係咩人呢？原來就係當時租界裏面一個華人董事叫做袁理登。咁呢個係一個大人物嚟噶嘛，當面咧就同阿陳傳仁講：係啊，我證明電話嗰個咧就係吳四寶，請你跟我去啊，我包接包送。咁陳傳仁都驚得罪吳四寶噶嘛，於是咧就跟佢去啦。一去到呢一個極斯菲爾路76號，哇！見到守衛森嚴，入咗去之後，第二進咧就見到一個好魁梧嘅男人，呢個咧就係吳四寶啦。吳四寶同佢打咗個招呼，話好耐冇見，不過我要你同我醫好呢一個病人。咁喺阿陳傳仁眼前咧，就見到有一個人咧瞓咗喺個梳化上面，咁咧就奄奄一息咁樣啦，神情好呆滯，但係咧不住喺度打 it 喎，一路打 it 打唔停。咁到底佢發生咗咩事咧？原來呢一個人咧就患咗傷寒斑疹病。患咗14日，發燒發咗好多日，即係起起伏伏咁樣樣。到退咗燒嘅時候咧，就不斷開始打 it， 打 it 打到唔停。咁咧側邊嘅朋友咧就同佢計算咧，1分鐘咧係打10次，咁即係話每6秒咧就喺度打 it， 打咗3日3夜。而家打到咧食又食唔到，飲又飲唔到，隨時咧有生命危險。於是吳四寶就話：你係中醫咁著名嘅中醫，麻煩你幫我醫佢啦。陳傳仁就心諗：哇！如果而家即時開藥俾佢，可能個反應仲犀利，分分鐘佢頂唔住死咗，我咪唔使走。因為咧當時話入咗76號嘅人咧，多數都係有去冇回嘅。咁於是佢就諗下，不如用一個民間秘方啦，就係揾一啲嘅玉扣子啊，即係我哋平時咧即係去燒衣紙咧嗰啲玉扣子咧，啲草紙，將佢捲成一個好似煙咁樣樣，然後跟住點火。就俾呢個病人去吸。其實咧，玉扣子咧係用好多即係草嘅纖維去造成噶嘛。咁啊，一般咧，如果你打 it 嘅話咧，原來吸幾口咧係會有止 it 嗰種嘅功效。咁點知俾呢個人吸咗幾口之後咧，就冇乜反應喎。佢都仲係喺度打緊 it 喎。咁於是佢心諗啦，大件事，如果我醫唔好嘅話，我咪冇得走。咁佢諗下，仲有一個方法。陳傳仁咧就喺佢嘅褲袋度攞咗一個銅板，即係好似我哋啲1蚊咁樣啦。佢就醒起咧，同佢做一個古法嘅，好似刮痧咁樣嘅方法，就喺佢嘅大椎穴啊，即係我哋而家頸椎上面好頂嘅一個穴咧，就開始同佢刮。刮咗1分鐘之後咧，呢個人開始咧打 it 咧就隔開啲咯。本來係每6秒打 it，就變咗每分鐘打 it。咁啊開始咧。打 it 冇咁辛苦嘅時候，呢個人識得講嘢話：我終於有得唞啦！咁啊，大家都鬆咗一口氣啦。刮下咧，呢個人終於瞓着咗，亦都停止咗打 it。哇！咁呢個時候咧，大家都好開心啦。咁吳四寶就話：多謝你。咁啊，陳傳仁就借呢個機會同佢講：我哋應該俾啲時間咧，呢位病人咧去休息一下，等佢瞓。佢瞓好咗咧，瞓夠嘅話咧，佢就自然會好噶啦。咁啊，吳四寶明白佢想走啦，於是咧就請翻袁理登送翻佢走。咁而呢個時候，陳傳仁先知道咧，原來當日佢走嗰陣咧，其實已經有3個西醫係俾吳四寶咧請咗去睇醫生，但係因為佢哋睇唔好咧，所以就被禁錮咗喺76號。咁啊，好彩陳傳仁咧就醫好咗嗰個病人啦。咁而呢3個醫生咧都同時間咧可以離開呢一個76號嘅魔窟啦。不過臨走嘅時候同佢講咗句：聽日、後日我哋都會邀請你過嚟繼續同佢醫。咁冇辦法啦。如是者陳傳仁咧就花咗幾日時間同佢醫，終於醫好呢個病人。後來佢知道咧，原來呢個病人咧亦都係76號裡面咧一個領頭人物。嗱，到底係邊個咧？佢冇話俾我哋聽。咁但係咧查翻資料咧，喺呢個76號裡面咧，當時掌權嘅咧有呢一個丁默村啦。同埋呢個李士群啦，如果有大家睇過咧，有一部電影叫《色戒》咧，丁默村咧就正正係梁朝偉裡面嘅易先生嘅原型嚟嘅。咁自此之後咧，
陳全仁咧就冇再喺呢一個地方度出現，見過吳四寶呢個人。不過吳四寶呢個殺手咧之後佢嘅下場好慘啊，因為佢俾日本人殺死。呢個係另外一個故事啦。第二個古仔咧仲刺激，因為今次陳全仁咧要面對日本憲兵。事緣佢有一日咧喺診所嗰度睇緊病嘅時候咧，忽然之間咧有一個日本翻譯同埋一個日本憲兵咧嚟到佢府上，就問佢：喂，你識唔識得咧？上海有一個中醫叫做關國珍啊！咁當時咧陳全仁就話：我唔識喎。你唔識？你明明係上海嘅中醫學會裡面嘅會長嚟嘅喎。佢話：我唔係啊，我唔係啊，我只不過係一個嘅執委嚟啫嘛。OK，執委都唔緊要。你話你唔識啊嘛？你攞個名冊出嚟睇下有冇呢個人。咁於是咧陳全仁就唯有攞咗個名冊咧，就俾咗呢一個翻譯啦。咁以為冇事，點知第二日咧呢個翻譯咧同呢個日本憲兵又嚟到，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哇！當時咧陳全仁咧面都青埋，因為當佢知道佢要去貝當路日本憲兵部咧，心諗死梗啦。因為呢個貝當路日本憲兵部咧就係當時專係去招呼嗰啲重慶嘅抗日分子，大部分入去嘅人咧都係有去冇回嘅。咁去到憲兵部咧，一入到去，只見咧一班日本兵咧已經喺度嚴刑逼供緊一啲人，有啲人咧就喺地下嗰度奄奄一息啦。咁呢個時候咧，其中一個較高階嘅即係日本兵咧就同佢講：你知唔知道邊個叫做關國珍？我唔知喎。我而家話俾你聽，我哋查到真係有關國珍呢個人，佢係重慶軍統局南醫社派嚟嘅特務分子。你竟然話俾我聽你唔知，咁於是咧就啪一聲俾個名冊去睇，嗱，真係有呢個人嘅，你好講咯，到底佢匿埋咗喺邊度？咁呢個時候咧，陳全仁心諗死梗啦！我第一就唔識冇印象，第二如果我唔認嘅話，呢度通常咧就有啲慣例嘅，就係咧一定會招呼你。咁啊當中嘅招呼咧包括3套頭、5套頭、7套頭。3套頭係乜嘢嘢咧？坐老虎凳啦。鼻孔灌水啦，將一個人咧放喺個麻包袋嗰度亂打亂踢啦。通常就算你唔講嘅話咧，都一定用呢啲嚟招呼你嘅。唉，咁陳全仁心諗死啦！今次我都未同屋企人講訣別，就要喺呢一度翻唔到出去。咁正當咧即係大家喺度僵持嘅時候，忽然之間有一個電話嘟一聲，咁個日本兵咧即係個高階嘅日本兵一接聽電話，係跟住咧冚咗個電話之後。千生啊，即係先生陳先生，呢度冇你嘅事啦，你可以翻去啦。哇！陳全仁心諗邊個咁好打咗個電話嚟咧？我又唔係好識嗰啲咩日本嘅高階嘅人啦，到底邊一個同我求情咧？咁於是佢就翻到去屋企。呢個時候咧，佢個學生就同佢講：哎呀，老師你終於翻嚟啦！佢話係啊。佢話：你頭先俾人捉嗰陣時咧，我唔知好唔好同師母講啊，費事嚇親佢啊。咁於是咧，我就忽然間醒起咧，你嗰間屋咧，你咪曾經租過3樓一個房俾一個人叫譚先生嘅。我話係啊。佢話譚先生，我平時見佢咧，就同啲日本人都有來往嘅。咁佢好特別嘅，咁佢平時咧就即係有幾張嗰啲叫做槍紙，因為咧當時上海咧係批准人咧。就可以帶槍嘅，如果你有槍子嘅話咧，你係可以有槍嘅。咁我覺得佢應該係同啲日本人有來往，於是我就將你俾翻譯同埋憲兵拉咗嗰件事同佢講，會唔會係佢同你求情啊？咁啊，陳全仁就話唔會啊，呢個譚先生最初都係熟朋友介紹嚟，喺我度住，佢平時又冇乜同我講嘢，佢冇理由要幫我啊，同埋我亦都唔覺得佢同日本憲兵有啲咩嘅認識啊。咁啊，直至到咧喺戰後嘅時候咧，佢先知道原來曾經住喺佢屋企嘅租客咧，呢個譚先生咧係日本黑龍會住喺上海一個特務頭子。不過咧喺戰後咧佢就被槍斃咗啦。咁即係話咧，原來喺抗戰時期咧，日本派咗好多嘅特務去監視一啲當時嘅重要人物，而陳全仁咧就係其中一個。黑龍會咧其實係日本嘅黑社會，但係亦都咧同日本軍方咧好有關係，所以你見得到咧當時上海咧真係龍蛇混雜。
至於第三個古仔咧，就係同軍統局嘅戴笠有關。戴笠咧當時係被譽為謎一樣嘅人物，因為冇乜人見過佢嘅真面目。而佢手底下嘅軍統局嘅特工咧，即係藍衣社嘅特務分子咧，係從事暗殺啦、綁架啦或者敵後嘅工作。而佢哋嘅特色咧就係無處不在，所以當時啲人咧都好驚，特別係啲漢奸。咁啊，某一日咧，陳傳仁咧就收到個電話，有位馬先生咧請佢府上面出診。咁啊，當時啲有錢佬咧都會係咁噶啦，可以請啲醫生咧上去自己間屋嗰度咧就即係去睇病嘅。咁啊，陳傳仁咧就依住佢所講嘅地址就去到嗰個地方啦。佢就發現，咦，呢個地方我曾經嚟過嘅喎。原因咧，上一手嘅業主咧就係杜月笙。咁而杜月笙咧曾經買咗呢個住址嘅時候咧，興建嗰陣時，啲工人咧請佢入過去，所以佢對於裡面嗰個格局咧係非常之清楚嘅。咁但係後來杜月笙咧因為風水嘅關係咧就冇喺度住，咁而亦都轉咗手。咁呢個時候咧，馬先生嘅手下咧就開門就邀請阿陳傳仁入去啦。陳傳仁入到去嘅時候咧，咁嗰啲手下咧就周圍去揾阿馬生，揾極都揾唔到啊，因為個單位大啊嘛。咁啊，陳傳仁坐喺度嗰陣時咧，忽然之間就有啲即係頑童心起，因為佢見到咧有個暗門。呢個暗門咧係佢先知嘅，因為佢最初喺施工嘅時候咧就已經工人話過俾佢聽。咁佢就隨手一開，點知一開門咧就有個人咁啱喺度剃鬚喎。嗰個人咧亦都打咗個突，就問佢：你係邊個啊？阿陳傳仁就話：唔好意思啊，因為我之前咧其實係嚟過呢個地方。咁啊，我本身咧就係陳傳仁醫生，我亦都有個馬先生咧叫我嚟睇病嘅。咁呢個時候咧，剃鬚個人就放低個鬚刨咧，就同佢講：我就係馬先生啊，係我邀請你嚟同我睇病嘅。咁於是咧，佢就馬先生將佢條頸咧就伸去阿陳傳仁面前啦。原來佢嗰個頸後面咧生咗一個好似嗰啲瘤咁樣嘅物體。咁啊，俾阿陳傳仁一摸，佢話：你呢一個咧，應該叫做淚核，喺中醫嘅角度。咁淚核係乜嘢咧？就類似我哋啲淋巴嘅結節。咁呢個馬生就問佢：不如你同我醫啦，我唔要做手術，我係信中醫嘅啫。咁於是陳傳仁見呢個人咧應該都唔係普通人嚟嘅，咁就好用心就同佢醫啦。咁啊，如是者10幾日之後開藥方咧，一頭半個月咧佢就好返啦。咁啊，呢個馬先生咧就同佢講：喂，我啲手下有冇同你計數俾錢你啊？咁啊，陳傳仁未喎。咁佢話：我俾錢你，佢話唔使，OK 冇問題。咁佢話：你唔收錢係嘛？咁佢就喺個櫃桶度一拉開，裡面有好多隻金錶，你攞幾多隻任你攞。咁啊，陳傳仁咧半推半就之下，到最拉尾攞咗一隻金錶啫。咁就係金錶一隻你就夠啦。佢話夠啦，夠晒診金啊，夠晒即係藥費㗎啦。咁呢個人就話：你等一等，我入去送啲嘢俾你。咁入咗去書房之後咧，攞翻一張簽名嘅黑白相俾佢。呢個時候陳傳仁一望，哇！嗰張相寫住雨農呢兩個字，落雨個雨，農夫嘅農，咪就係戴笠個原名咯。原來我眼前呢個病人就係神出鬼沒嘅戴笠。咁於是咧，連番道謝之後咧，就翻咗屋企。佢心諗：哇！呢張相犀利啦！如果擺喺診所嗰度咧，有辟邪嘅作用，邊度仲有人敢搞佢咧？咁但係收尾咧。即係呢張相好可惜，就喺呢個戰亂裏面咧遺失咗。喺陳傳仁見過嘅大人物當中，青幫大佬杜月笙嘅古仔咧，亦都非常之精彩嘅，而且亦都可以學到危機管理。我哋下一次再講啦。首先借呢個機會多謝大家嘅鼓勵，你哋嘅留言咧，我一一都睇晒啦。有啲朋友咧留言就補充翻佢哋見過陳傳仁博士嘅經歷同埋古仔啊。有啲朋友咧就話睇電視劇咧由細睇到我大，亦都有啲朋友咧覺得我係陪住佢長大，或者聽過我電台嘅節目。睇到呢啲留言咧，我感覺就好似你面對面對住我講嘢咁。我收到晒啦，多謝大家嘅支持。